大家記得subscribe我哋啊！It's the most beautiful time of the year. Lights fill the streets, spreading so much cheer. I should be playing. 我哋今日整熱頭燈，首先準備一個氣球、白膠漿、紙巾、一個壺、一隻手，之後我哋就可以貼白膠漿落管度啦。知道好攰，我叫咗媽咪幫我。之後加啲水就可以開始啦。我哋用個手掃啲白膠漿上喺個湯，將啲紙巾好似細塊，重複貼上3至4層就 OK 啦。我哋就嚟完成啦。之後我哋睇下邊度最需要白膠漿，我哋就碎上去。我哋整完啦，我哋而家要等佢乾。Tomorrow， 終於乾咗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要畫色啦。你哋睇下幾靚，
媽咪幫我仔寫一個新聞。